有 Vintage 嘅時間啦，呢次嘉賓我哋揾嚟有上海商業銀行嘅林頌文 Ryan 喺度嘅 Ryan 你好啊。各位觀眾早晨。早晨啦，咁啊，先睇一睇我哋而家暫時嘅市況先，因為嗱，見到美股收市之後，三間科技巨頭都出咗季績啦。譬如軟雲業務個增速市場就唔收貨，盤後個股價就要急跌。而我哋港股嘅層面咧，喺期結日咧就終於都要回一回啦，唞一唞氣。今朝就低開199點，但係其實而家咧個跌幅已經係大為收窄嘅。不過暫時都仍然係叫結束咗咧連續6日嘅升勢嘅。咁但係暫時而家呢一刻咧跌緊59點嘅啫。咁啊喺27,769點啦。今朝早段曾經咧都要跌過有成係200點以上啦。不過留意翻個成交金額咧，暫時而家咧半個鐘頭嘅成交嘅啫，709億㗎啦。咁所以個成交咧都係繼續比較暢旺啲咧，尋日成3600億嘅成交金額。不過嗱呢一節咧先同 Ryan 一齊傾下咧，就係聯儲局今年個首次嘅議息會議啦，一如預期嘅啦，維持息率不變10:2，有2名嘅委員係反對嘅。咁同埋都留意翻個政策聲明就話咧，見到個失業率係企穩，主席鮑威爾都講到個經濟係穩步擴張，通脹咧都仍然係偏高，預期未來1年經濟咧就會有個明顯改善嘅情況。按兵不動咧預咗咁啊嗱，先解讀下即係今次政策聲明同埋鮑威爾嘅言論啦。短期嚟講咧，對翻嗰個息口個走向嚟講，減息係咪真係審慎咗？應該審慎咗好多啦。咁就因為其實嗱，我哋大家回顧下上一次點解 Powell 要減息咧？咁上次因為個失業率上升得好快，咁啊突然之間跳升咗0.2咁咯。呢個可能有 government shutdown 嘅影響啦。咁但係就的而且確跳升咗。咁當時鮑威爾咧，佢覺得即係個失業率可能係一個 non-linear 一個非線性嘅上升嘅，咁啊好擔憂個前景。咁就反正個息口都仲係距離中性距離好大距離嘅，咁啊覺得個減息空間咧都即係個 trade off 好容易判斷到。咁但係而家嚟到呢個階段咧，咁佢咧就講啦，佢就用 well positioned，咁就好即係覺得而家個狀態好合適嘅。咁啊提喺個記者會反覆咁提咗幾次。咁點解佢有呢種判斷咧？佢就因為覺得咧，第一樣就係個失業率當然係回落咗啦，冇話即係一路直線上升，甚至拋物線上升嗰種12月嗰陣好擔憂嗰種情況冇出現到。咁第二樣咧就係見到個通脹啦，呢個好重要嘅判斷。咁通脹咧，咁佢就同另外一個委員 John Williams 差唔多嘅判斷。佢覺得個關稅係有滯後性嘅影響，但係個滯後性唔係真係咁強嘅。咁佢就覺得第二季或者第三季咧個通脹已經可能見頂㗎啦，嚇。咁所以咧就暫時咧就見到即係可以即係個通脹仲有可能3到6個月嘅時間，咁佢哋到咗可能第二、第三季再作決定都得。咁所以咧，目前呢種講法咧，咁而家佢哋嗰個通咧，我覺得同2025年第一次議息會嗰陣個通嗰個語氣係好似嘅。咁當時亦都係拖咗好長時間先再減息啦。咁我覺得呢次都唔例外嘅。咁所以喺鮑威爾任期內嘅最後一次減息咧，我應該已經出現咗㗎啦。咁未來3、4月就應該都唔會再減息個機會都係低㗎啦。就正如好多人所講咧，即係可能我哋已經見咗係即係鮑威爾任內嘅最後一次減息啦。因為其實5月就會換人㗎啦。咁啊，財長貝森特都講咧，嚟緊1個星期之內就會公布聯儲局嘅下任主席人選啦。新嘅人選係咪都主要嚟講都會係傾向支持特朗普嗰個政策主張咧？即係如果你咁樣睇嘅話，嗱5月啊鮑威爾就離任，即係5月之前我哋好大機會都見唔到會再減息。咁但係之後嗰7個月嘅時間，你估今年仲有幾多次嘅減息空間咧？即係如果政策係好寬鬆，會唔會令到市場又會憂慮翻成個聯儲局嗰個獨立性咧？會唔會再減息咧？個機會個空間大唔大咧？我覺得大過而家。即係喺 Powell 嘅任期內，因為 Powell 佢就即係都係比較審慎，即係佢因為呢個佢 legacy 嚟㗎嘛，佢想係另外一個 Paul Volcker 啊嘛，咁啊打擊通脹嗰個 legacy 唔可能最後嗰幾次議息會咁摧毀自己 legacy 咁但係而家唔同啦，而家我哋換咗一個新嘅，咁換咗一個新嘅係咪對特朗普而家即係大家都知道4個人喺度爭緊嘅，咁但係有2個即係最主要啦，咁就係 Kevin Warsh， 咁就係即係之前係做過理事㗎啦，同埋BlackRock 嘅 CIO 啦，咁但係佢一個咧就即係如果我哋講Warsh 咧，咁就係佢就以前係做過理事啦，但係佢咧就好多鷹派言論嘅以前，咁所以咧即係個市場就覺得傾向覺得佢減息空間細啲嘅，咁但係如果係 BlackRock 嘅 CIO 做咧，咁就比較親市場，咁即係覺得可能個市場覺得啦，咁就可能再擴大翻個 QE 嗰個規模咧，個可能性會高啲，同埋減息個步伐可能會快少少嘅。咁但係無論如何咧，邊個做主席都好咧，我相信都係我感覺佢哋都係同即係 Milron 而家即係另外一個反對嗰個咧，其實
嗰個判斷係差唔多。嗰個判斷係咩咧？即係特朗普揀嗰啲人嘅判斷咧，咁佢就唔會同你講話，因為我選擇咗減息，特朗普先揀我，一定唔會咁樣講嘅。咁佢哋嘅講法咧係有個宏觀理據嘅。佢話咧，美國個生產力而家非常之高，同時咧可以幫我哋降低咗個失業率，同時咧係可以降低個通脹嘅。個通脹咧同以前嗰個判斷唔同嘅。咁所以咧，我哋個中性利率咧都係低過以前嘅，唔應該用以前嗰種減到3%就完啦，3點幾就完啦。咁呢個係以前歷史嘅經驗，呢啲唔 apply to 而家我哋呢個 AI 時代嘅。咁佢會同大家咁樣講嘅。咁所以就個減息嘅步伐咧應該係大嘅，即係可能我哋自己估可能減3次，而且咧因為我哋考慮到咧非常同意咧，即係聯儲局而家嘅判斷，通脹可能第二、第三季見頂啦。咁甚至我哋覺得有早少少嘅，可能4月或者5月咧已經見頂㗎啦。咁同埋有一啲研究咧，以前嘅研究話俾我哋聽咧，其實減息對真係會唔會倒翻轉，令到個通脹一減完息，令到個通脹大幅上飆升咧，係唔會出現呢種情況。即係通常你減息咧減咗1厘，喺頭12個月嘅影響咧少過0.1嘅對 CPI 嘅影響。咁所以即係我相信佢哋會減完息之後，大家市場見到個 CPI 冇跳升喎。咁跟住咧就發現咧，原來減息嘅空間係好大嘅，咁所以咧就可能會減到2到3次息。咁至於呢個當然即係我哋另外一個問題，即係聯儲局個獨立性，即係我哋判斷個長息咧，就唔係淨係睇個短息佢減幾多次噶嘛。咁個長息短息之間有個距離，嗰個距離咧其中一個考量就係個聯儲局獨立性嗰個問題。咁就我相信佢呢種即係講話生產力可以消化通脹，大家唔使擔心通脹呢種講法咧。唔會俾市場完全信納嘅嚇。考慮到佢哋個通脹個問題都係大啦，即係你話即係生產力咁犀利，咁但係個通脹都係咁犀利喎，發債量都係高嘅喎，咁所以就即係可能個短息下降，但係咧個長短息差又拉闊翻，咁啊變咗呢個長息咧其實再向下行嘅空間咧就比短息咧要細好多咯。嗱，而家見翻10年期債息就4.25呢啲位置附近啦，但係始終都要留意住就係話停擺嘅因素。頭先有講到停擺嘅因素嘅，即係可能我哋要睇下嚟緊禮拜尾、禮拜六嘅時候係咪又會再面對一次嘅停擺啦。另一個大家關注住就係呢幾日大家睇住就係嗰個美元嘅情況啦。咁啊，特朗普講到又好似唔擔心，口風上唔擔心美元貶值，咁啊美元又要急挫嘅，見過95呢啲位置，今日我哋見翻96呢啲附近嘅位置啦。咁但係自從特朗普25年1月20號宣誓就職以嚟咧，其實個美匯指數咧都跌咗大約係1成1嘅。如果睇翻佢1.0第一個任期嘅時候咧，即係17年1月20號宣誓就職之後嘅1年咧，美匯指數咧都跌咗大約係1成咗緊。當時咧就跌到去大概係90呢啲位置附近啦。咁而家美匯指數係試緊96呢個長期支持嘅位置啦。如果再向下跌嘅話，就真係叫跌穿咗個長期嘅上升嘅通道，長期即係一個上升嘅支持線嘅啦嘛。你睇特朗普團隊係咪真係想個美元係轉弱咧？我估佢哋就有分歧嘅。特朗普本身我相信就應該係幾支持嘅。咁但係即係大家見到啦，今日琴晚財長已經澄清咗，其實唔係嘅，強美元先符合到我哋美國嘅國情同埋我哋嘅經濟利益嘅。咁當然即係你見到啦，即係財金官員同特朗普本身咧係比較分歧嘅。我相信佢哋唔係話一致就好相信一定要貶值或者一定要升值咁樣嘅。咁但係有一樣咧比較一致咧，就係見到財金團隊同特朗普就係低息呢樣咧，就係一致啦。咁我哋點樣判斷到個美元個走勢咧？其實就即係幾個因素啦。咁就即係一方面咧，就係個軍事啦、政經嘅一個因素，會唔會有軍事衝突？咁當然美元係避險啦，呢個當然係即係應該係利好美元嘅。咁但係有2個利淡嘅因素咧，我哋唔可以忽視。第一個就係持續減息啦。你見到其他央行都其實好多已經停咗，譬如琴晚我哋加拿大央行都冇再減息啦。咁得美元咧，可能咧個減息空間係咁大2到3次嘅。咁第一就係個息差嗰個問題啦。咁第二個美元要面對嘅問題就係財政赤字嗰個問題啦，就係經常帳嗰個問題啦。咁因為其實如果你睇財政赤字唔係喎，好似好多國家都係有財政赤字，但係如果去到接近7%嘅咧，其實再加上個經常帳赤字係講緊超過3%咧，其實所有先進國家裡面得美國係咁嘅啫。即係呢個係咩？即係好似好複雜咁，又經常帳赤字，又財政赤字。其實講緊咩咧？講緊一個人如果佢已經唔儲錢，仲要問人借錢嚟使錢，咁我哋仲覺得呢個人有冇信用咧？就係咁，即係咁嘅道理。咁而家咁多個有錢人當中咧，係得美國係咁樣嘅。咁所以就呢個係對佢一個幾大嘅負擔嚟。我相信呢2個因素咧，喺
今年嘅頭6到9個月咧會持續困擾住美元嘅。咁所以個美元係咪即係而家會係已經係見咗底咧？今年嘅咁未必㗎，咁可能會再探一個低位。咁但係咧，我都想講呢啲負面嘅因素咧，去到今年較後嘅階段咧，可能會變咗一個唔係負面嘅因素嚟㗎啦。咁啊，譬如我哋減息減到去9月嘅時候已經過咗2次，咁市場永遠 forward looking 嘅喎，已經睇得到佢哋嘅減息週期已經係完結㗎咯喎。咁而且經常帳赤字咧，亦都有可能會有啲改善嘅，因為喺個關稅層面嗰度咧會有啲改善。咁所以去到我自己覺得咧，去到6到9個月咧，我哋今年都係面對一個弱美元，但係去到即係第3季開始咧，都可以留意翻咧，其實即係外幣係咪有啲可以調換翻做美金咧？呢啲機會咧，其實都可以多加留意嘅。但係佢弱美元會弱到啲咩位置咧？我自己估就應該都唔會話好弱嘅，即係可能我哋估4到5%度啦。咁我哋講緊即係93到95呢啲水平咧，可能係即係今年算係比較低嘅水平嚟㗎。93至95啊！但係頭先你講到嗰個嘅即係借錢嗰個問題咧，即係而家其實佢而家究竟個利息開支俾唔俾得到咧？因為你個美元弱，跟住個美債都跌啦。咁而家我哋睇翻美國個國債嘅總額大約係39萬億美元咁多咁啊。你睇翻個利息開支嗰個情況咧，其實支唔支持得到咧？其實個利息開支的而且確係好龐大嘅，咁但係當然啦，美國即係個法寶就係即係佢哋可以個稅收好龐大之餘咧，同埋佢哋可以即係印啲美金出嚟啦。咁而家市場比較關心嘅咧就係呢個咧會唔會涉及即係佢哋會唔會發好大量嘅國債去到籌錢，去到嚟繳付佢哋而家嘅開支咧？咁就即係而家暫時咧就見到咧佢發債嗰個計劃咧就係話未來幾季都唔會變嘅。而家美國政府個講法，咁但係去到某一個階段咧，我相信呢個我哋擔心嘅嘢咧，都會即係醜婦終須見家用。咁佢去到某個階段咧，佢要話俾大家聽咧，發債量咧唔係而家咁樣嘅，你要增加嘅。咁到時咧個市場就另一輪動盪嚟嘅，但係應該就喺未來幾季未必會發生。咁但係再長遠，可能呢個係一個即係27年嘅議題嚟嘅。好啊，嗱呢節咧暫時同威廉跟住咁多先啦，下一節翻嚟就同佢跟進下啲商品價格咧，同埋睇下我哋香港個息口嘅情況。